咗。喂，得錄緊，可以開始。嗱，我轉咗幾下先。要俾個剎車，喂，使唔使踩住摩打啊？唔使啦。都唔使啊，唔係好勁托啫。好嚟，而家冇 cap 嘅。得。得唔得？要幫佢轉。哦，轉緊。係啊，掂啊。即係證明轉啦。慢車啊，唔係中車。中車而家。你聲俾你聽下。好，停啊喂，停望咗條紙條係慢停嘅。哦，搞掂，掂晒，再開唔得，喂，再俾個動力佢，喂，再俾個動力佢。好。要扶佢轉。要踩一踩。誒，又轉翻 ，OK， 搞掂，大功告成。唔該晒。轉頭嚟轉啊喂，停咗佢調翻轉反方向喂。反方向轉又好，反方向轉又好。踩點樣踩？唔係，因為咧呢啲咁嘅單上摩打冇所謂嘅，反方向轉都得㗎。你最緊要你開頭嗰個剎熄咗佢，調到好實，好似揦住啊，要冇電轉先順啊。你踩實啦。而家閂咗㗎咯。我知啊，咁咪等我轉順佢先。哦，係啊。試下開。掂，反轉都掂。即係證明咧，就你俾個 initial torque 佢，自己跟住轉啦。好，停，唔該，停。係咯，反方向。搞掂。